本地人自創嘅手搖品牌。哇，咩事啊？咁多人排隊嘅，有冇真係咁好飲啊？因為佢係澳門唯一一間同 Sanrio 出咗聯名飲品嘅，聽講10月份就結束啦。我覺得咧出聯名產品咧都唔足以打動咁多澳門本地人幫襯咯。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飲呢？教他，終於攞到啦，排咗半個鐘啊！你睇嗰啲圖案同埋隻打包袋幾靚。哇，真係呃得下人喎！淨係靚冇用噶，起碼飲落去味道要 OK 先得咯。你試下佢得唔得？佢好明顯飲到有水蜜桃果肉嘅感覺，係好清新嘅 feel， 一啲都唔有罪惡感。等我試埋佢奶蓋先。哇，個奶蓋好食啊！我尤其是中意佢嘅奶蓋，真係整得好好喎！你睇下，買杯嘢飲仲送一把 Sanrio 嘅線，記得仲要叫佢打包，打包仲要俾多個袋你添。哇，你真係諗得周到喎！一條龍全部攞晒。咩叫一條龍啊？我覺得成個包裝包括呢個飲筒啦，同埋啲袋啊、線啊，都整得好有心機。如果你嚟澳門想試下啲本地真正嘅手搖品牌呢，月之茶係你嘅明智之選。呢個活動10月份就結束噶啦，記得快啲過嚟買。如果唔係錯過之後就冇機會啦。